嗱，今日收工前，老夫子又過嚟益街坊啦，正宗情底飄綠花嘅翡翠手鐲，今日你哋見識到啦，啱晒嗰啲預算唔係好高，但係又想買到高品質嘅翡翠手鐲一啲靚你們嘅。嗱，老夫子咧同大家講嘅真心話啦，嗱，你喺外邊檔口嗰度買條手鐲咧，分分鐘賺翻你哋好幾手，真係好正常嘅。嗱，咁人哋嘅鋪租各種各樣嘅燈油火蠟，樣樣都要成本嘅，但係喺我老夫子自己工程呢度買嘅料咧，自己買料。自己睇料，自己起埋貨，成本比人哋低咗，都唔使我點講，大家都應該識撚㗎。嗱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我手頭上呢批情底飄綠花嘅翡翠細鐲，通透易湖水，光澤有喎。嗱，已經係達到咗冰種嗰隻啦。嗱，兼且個種係夠晒老嘅。嗱，種老就細講嘅就係佢啦。嗱，佢仲帶啲好靈動嘅水草綠花。嗱，無非可能大家未必睇得明嘅，我依家就呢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，究竟佢有幾靚。嗱，依家已經所有沙已經過晒啦，過埋張砂紙就可以拋光啦。仲未拋光就已經好明顯咁顯示到佢個光感同埋嗰啲水頭。一陣間拋完光，啲亮光出嚟啊，成條手鐲好似帶冰咁嘅，你睇，都反晒出嚟啦。嗱，依家即刻攞去拋光，只需要輕輕咁拋啲羊皮就得嘅，唔需要力嘅，即刻就呈現出嚟嘅啦。只不過未拋光暈啫。我哋再拋兩次拋光暈佢，成條手鐲睇起身咧好自然嘅，搞掂。嗱，就能整埋個內圈先，成條手鐲睇起身俾人嗰種感覺幾舒適，成條手鐲睇起身咧搞掂。嗱，依家全部內外啲光已經全部拋好晒啦，我哋攞去嗰邊睇下個成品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你睇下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起完火之後幾靚麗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佢俾人嗰種感覺咧，就好似身處萬露湖嗰種意境感，標誌好靈動嘅水草綠花，就好似一幅天然嘅水墨畫咁樣嘅冰隱嘅水頭，戴上手咧盡顯優雅大方。嗱，透着成熟同埋穩重嘅。嗱，我依家同大家出去睇下自然光，幾時最真實？嗱，我哋過嚟睇下自然光嘅效果嘅係點樣嘅啦。哇！你睇。喺自然光下嘅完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你睇下嗰啲水草綠花掩蓋嘅大半圈都係㗎啦。嗱，兼且仲係好冰透嘅水頭，透手感就緊足嘅。嗱，成條手鐲咧毫無瑕疵嘅，你睇下嗰種冰印感、膠印感，俾人睇起身就一眼就係好舒適嗰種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又已經睇完啦。嗱，好似呢種情底飄綠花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各位街坊同埋粉絲睇啱中意，同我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